好，咁開埋呢個嘅，即係有少少時間啦，咁啊，梗係開埋呢個，因為今日呢個特別啲嘅，特別啲就係、嗱，其實咧就即係可以選擇唔參與嘅，只不過就有參與啦，咁跟住就諗下，依中間咧係有個比較多啲嘅考量喺入邊嘅，咁但係其實即係多啲嘅考量就即係對於個人嚟講，當時嘅個人嚟講係自己啦，就係、複雜啲，咁複雜啲其實就冇乜必要去做嘅，簡單的事做，咁所以都唔係有啲咩好事嚟嘅咁樣。好。咁啊，今朝講咗啦，咁啊，今朝講咗就係、咦，咁啊，第一個位置，第一個位置就係上面呢啲咁樣嘅突破區啦，佢有機會行上通噶嘛，即係佢有機會行趨勢啦，或者上通啦。但係即係話今朝早其實就係講緊個，因為個個周線圖仍然都係，咦，周線圖仍然都係三支大咁樣啊嘛，突加三支大啊嘛，咁你都唔可以睇小佢噶嘛。咁但係同時間你亦都知道入邊個 texture 係唔同噶嘛，即係佢係咁窒住上嘅時候，其實你見如果你望翻納指啊、US 啊嗰啲咁樣 US30嗰啲，其實佢都係佢個升咧都係窒住上㗎，即係變相佢最後尾一吉啫嘛。即係佢唔係一啲好特別嘅停動突破，即係呢一啲嘅 texture 同呢一啲嘅 texture 係兩種 texture 嚟㗎嘛。黃金都係㗎，升上嚟嗰啲 texture 全部都係呢一類型嗰啲窒住嚟上㗎嘛。即係你第二日佢噴落去就好金㗎啦，即係類似就有啲咁嘅機會咁樣咯。咁但係你始終都係一個前頂啊，前面嗰618呢啲位你唔可以睇小佢㗎嘛。咁點知佢今日一開波佢就收咗落嚟啦。咁收咗落嚟嘅話，再加佢一開波咁樣收落嚟嘅話咧，就幾個考量啦。第一個考量就係佢一開波佢已經穿咗618㗎啦。咁即係話成嚿嘢要真係要睇翻佢係橫行啦，即係橫行啦。好，第二樣嘢，佢升嘅 texture 本身係一個橫行型嘅橫行式嘅動能嚟嘅，咁所以變相咧都係咁樣啦。OK，咁第三樣嘢咧就係、第三樣嘢咧就係、佢始終咧一嘢咧叫 gap 2000幾點落嚟啊嘛，幾多啊？今朝早嘅起點喺邊度啊？今朝早嘅起點喺邊度啊？今朝早嘅起點咪915喺度嘛，咁咪睇翻前面啦，呢一點喺度啦。佢一 gap 落嚟，去到915嗰陣時候已經 gap 咗2300點啦嘛。咁你 gap 咗2300點落嚟嘅話咧，你當下咧其實就係個重點咧就係、嗱，即係如果報緊1分鐘圖反手咧，就太黐線啦，真係太 crazy 啊！如果係咁樣嘅話，即係完全係唔 make sense 啊！即係你因為點解咧？即係你好似話佢落咗好多喎，周線級禁區喎，彈下佢啦，彈下都要掛，類似係嗰啲咁樣啦。但係其實同時間我哋知道第一樣嘢就係佢嗰個反轉啊，即係成件事要反轉咧，佢係要由嗱，你當呢度係一個周線級或者日線圖嘅趨勢啊，咁即係佢下面仲有咩啊？佢下面仲有4小時圖嘅趨勢，仲有1小時圖嘅趨勢、30分鐘圖嘅趨勢、15分鐘圖嘅趨勢、5分鐘圖嘅趨勢，咁佢先至去到 M1 嘅世界入邊噶嘛。咁即係話你就算知道今日 M1 嘅世界裏面，如果你要報上去嘅時候，你 M1 要報上去嘅時候，其實你都係打緊，佢好容易俾 M5 啊、M15啊，全部嘅嘢波翻落嚟，即係你打唔遠嘅。即係如果即係你報緊向上嘅話，係打唔遠嘅今日嘅 M1。即係你有乜嘢有幾可係？你有幾可係佢收佢一跌2、3千點落嚟，然後跟住跌2000幾點落嚟，然後跟住就話哦今日咧佢個 M1 咧就即刻戳上去咁樣，即唔會噶嘛。佢都要打下佢每一個 time frame 佢都要打下橫行噶嘛。即係啦，除非另外一啲啦，除非你大底嗰啲嗰陣時呢啲咁樣，咁咪有機會可以再睇下咯。咁但係佢上面就窒住咗，你而家上面有機會係頭部嚟噶嘛？即係而家講就講話上通嘅，但係你有機會係頭部嚟噶嘛？上面係啦，咁你變相就係、咁變相就係今日直升就一定唔會啦。咁但係跌咧，其實跌亦都唔係太好做。點解？因為佢始終到咗一個周線級嘅禁區嘛。咁你話佢做周線級嘅禁區，佢唔使多啊，佢彈一個30分鐘嘅動能出嚟做個橫行咁樣，咁你1分鐘圖都好會俾人打，會好容易俾人即係好容易會俾人扯爆噶嘛，成件事係 OK。咁所以變相咧，其實升就一定唔會噶啦，係因為咧佢升就報嘅升一定唔會，因為你潛在嘅空間太少啊。即係你能夠1分鐘圖，因為呢個1分鐘圖係要對抗5分鐘圖行趨勢，10分鐘圖嘅15分鐘圖嘅趨勢，1小時圖嘅趨勢，就算真係上到，即係上到頂就已經要俾人打翻落嚟㗎啦，已經係咁留唔到啊，完全咁同埋逆好多勢咯，即係你搭住逆緊好多咧，好多時空嘅啲嘅趨勢啊，咁啊太危險啦！如果係咁樣嘅話，好咁但係跌其實都唔好做嘅，點解唔好做嗱？兩樣嘢。即係嗱，考慮頭兩樣嘢係唔好做嘅。第一樣嘢佢就到咗一個周線級嘅禁區，周線級喎、哦。如果係周線級嘅禁區，佢求其射3支15分鐘圖嘅3支彈出嚟，我哋唔應該覺得驚訝噶嘛？
即係如果佢反彈嗰陣時候，咁你射3支15分鐘圖嘅升上嚟嘅話，咁你1分鐘圖咪噴咯，咁佢咪好容易會打爆咯。咁呢個亦都係變相就係即係而家就係呢個尷尬嘅地方，就係佢衝落嚟好大力，但係同時間佢又到咗一啲咁嘅位嗰度，咁就所以就咩啦？咁但係點解到最後尾又會選擇係乜嘢啊？就係因為全靠上面夠吉，同埋嗰個依啲咁嘅同埋呢啲關鍵嘅位置夠近啊！我講緊啲乜嘢咧？嗱，佢上面咧成皮嘢係吉㗎，即係呢啲預咗本身暗啞底 planning 嗰陣時候已經暗啞底預咗呢啲，即係正常嚟講會出。如果佢咁樣穿落嚟嘅話，我會試佢嘅呢啲係啦。咁即係如果個市喺度浪咗喺度話，我會咁樣試佢嘅。咁跟住咧，但係佢而家直穿啊嘛。咁直穿之後，你知道最近期嘅突破位喺度啦。然後跟住再上面嘅一個禁區嘅突破位喺度嚟㗎嘛。咁所以變相呢啲咁嘅位係啱啱好突破兩樣嘢嘅618嚟㗎嘛。呢啲位係即係話如果要睇一段下跌趨勢嘅觸發，咁而家唔會拉呢段㗎嘛。而家拉呢段嘅話，今日就應該大早已經收咗工啦，等下先啦咁樣㗎嘛。咁但係咁你變相地就係拉緊另一段嘅1小時嘅動能出嚟啦。咁我就係啦，咁我就拉緊呢個突破段嘅1小時動能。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呢個咪就係呢度嘅618。咁呢個係呢個即係前面嗰啲吉㗎嘛，係呢個位先係關鍵位嚟㗎嘛。咁你突破呢個位嗰陣時候，咁另一個呢啲咁樣嘅位置喺邊？咪就係呢啲禁區咯。嗱，我開一個啊，收埋少少。日線圖，呢個日線圖嘅禁區嚟㗎嘛。日線圖嘅禁區即係乜嘢？真係求其眯埋眼，可能15分鐘圖嘅1小時圖嘅橫行咯。即係禁區即係橫行即係禁區啊嘛。係咪？嗱，而家第一個嘅依段嘅動能，我唔會抽成段嘅，抽成段就即係唔使打嘅啫。喺今日裡面，咁即係咧呢一段抽呢一段出嚟1小時圖，1小時圖出嚟佢突破咗呢兩個位嘛。然後呢個係個第一個突破區，1小時圖清晰見到嘅突破咗呢條線。第二條線係乜嘢？冇㗎啦，係得呢條線嘅啫。咁跟住呢個就係一個日線圖嘅禁區，日線嘅禁區即係細圖嘅橫行，細圖嘅橫行唯有拆翻個日線圖嘅禁區嘅頂底出嚟，個頂底喺邊？日線圖嘅頂底喺邊？呢個係日線圖嘅禁區，開好啲。呢一個係日線圖嘅禁區，呢一個圈住喺度，開翻個1小時圖出嚟，呢度啊嘛。咁佢而家突破咗，首先佢突破咗上面嗰個大圖個大位啊，下面呢個禁區有邊兩個1小時嘅禁區？呢個咯，呢個係1小時嘅禁區頂，然後踩翻呢支針頂啊嘛。跟住下面個底咧，下面個底喺邊啊？呢度咯，一係就依舊啦，一係就依個禁區啦，加依個禁區啦，依個係底嚟㗎嘛。咁你咪揩翻個底落嚟，呢支針咁樣踩落嚟㗎嘛。咁個底咪喺度，個禁區嘅橫行就喺度。咁所以一開波佢就劈咗落嚟打咗呢嚿嘢啦。即係佢穿開咗上面呢個橫行嘅禁區。即係如果你唔用大圖去睇啊，你用細圖嘅禁區去睇嘅話，佢穿開咗呢個阻力，呢個係第二個阻力嚟嘅。呢個係第二個阻力，嘭！呢個係第三個1小時圖嘅呢啲嘅阻力嚟嘅，嘭咁樣踩咗喺度嘛，係嘛？咁所以佢咪呢個係大圖大位啦，呢啲係日線圖嘅都睇到嘅位嚟㗎嘛，所以呢個係大位嚟㗎嘛。咁佢而家如果由呢段開始拉嘅話，即係如果佢呢度都彈唔到，佢收翻上嚟嘅話，就成件事就另外一啲 scenario 嚟㗎啦。咁所以變相就突破，跟住618喺呢啲位，係啊，即係你呢個突破，咁你618咪就係呢度呢啲咁樣嘅位啦。咁所以變相咧，當下就係打緊呢一段嘅趨勢嚟嘅，而打緊呢一段嘅趨勢嘅唔好嘅原因係因為佢即刻撞咗落去個周線級禁區嗰度。佢周線級嘅支持，佢求其寫一段15分鐘圖嘅3支彈出嚟，1分鐘圖都會噴，咁你就會好難受。喺呢啲咁嘅環境上面，但係同時間就唔會睇升，因為佢咁樣衝落嚟，再加上喺大圖上面嘅嘢嗰陣時候，咁你1分鐘圖係打唔高㗎嘛。佢隨時好容易搏翻落嚟㗎嘛。咁但係點解都會去嘗試去切入啊？就係因為佢個大圖大位佢就太近啦。即係變相就係其實你如果呢度乜嘢都冇嘅話，佢直接即係呢兩個嘢收翻喺呢度嘅話咧，咁就冇㗎啦。咁唔會咁樣㗎，唔會咁樣拉㗎，因為你唔知道佢噴到邊，或上面全部都係吉㗎嘛。即係佢翻轉頭吉嘅翻上嚟都得㗎嘛。但係全靠呢個位夠近，然後佢打翻落嚟呢個位另外一個突破區，所以佢突破緊兩個位。呢個係一個日線圖嘅位，呢個係一個1小時圖嘅日線圖嘅禁區，即係1小時圖都有啲份量嘅位，所以呢個係1小時嘅位。所以即使嘅動能依靠住一個即使下跌1小時咁樣嘅打落嚟嗰陣時候，咁啊突破咗呢個穿開咗呢個1小時嘅禁區，呢個都爆開咗㗎啦。其實跟住咧就回調打呢一段大圖上面，呢一個大位嘅大圖嘅上面，呢個起始點突破嗰陣時候個趨勢延續，咁所以咧就變相啦，咁試一槍買到。
咁所以咧變相佢碌落嚟咁樣嗰陣時候咧，呢個咧就直接擺翻喺度啦。呢嚿嘢唔可以打嗱，呢一段打呢一段嘅趨勢。咁所以咧就依度啦，一係有依度啦，咁依度再碌翻落嚟，依個回調個心啦，橫行啦，但係佢冇做 lower low 啊嘛，咁所以你唔可以喺618嗰度冚佢咯，咁所以唯有喺橫行頂，即係話唔冚618嘅原因係因為佢呢度唔係 lower low 啊，佢 lower low 撳多啲落去嘅話，撳多啲落去嘅話，依度都窄啲，因為呢個係一個弱啲嘅動能。獨立嚟講係強，加埋就係弱，因為佢係震盪，佢唔係依啲啊，依啲其實應該 drive on 依支嘅，其實就係啦。咁跟住咧，最後尾咧就打橫行啦，咁上翻呢啲中軸位咯，呢個咯，中軸位咯。咁咪上翻嚟呢度，咁咪撈 high 撈撈，跟住啦，咁但係咧，即係其實呢個等於中軸嚟嘅，呢個橫行洗倉突破回本，跟住橫行突，咁要變咗動能仔先橫行，跟住手翻落嚟噶嘛，呢度有機會係收窄㗎，隨時死㗎，係啦，咁啊跟住咧就變成係咁樣啦，咁跟住咧呢度咧就係大力啦，因為呢支大力嘅大力就1、2、3原身段，延續段，呢個唔係終結段嚟嘅，因為呢個窒機嚟嘅，係啦，呢個橫行嚟嘅，跟住咧呢個橫行啦，呢個弱嘅橫行啦，加弱嘅橫行啦，咁所以佢落到嚟咧我就 risk free 嘅，因為咧即係你我想佢勁啲咯，好冇？係嘛？但係佢唔肯咯，咁跟住佢最尾就碌喺度，咁有得佢繼續碌咁樣碌落去，咁你而家咁咪食啲 risk free，咁你睇下下一步佢會唔會係跟呢一段嘅618嘅趨勢咁啊連續打落去咯？因為同 plan A 嗰度即係同 planning 嗰度一樣啦，其實都係呢啲咁嘅位咧，其實都係窒下咁樣嘅，係啦，咁所以變相啦，你落到嚟，咁當然啦，佢都有啲結構啊嘛，咁你磨下都唔出奇，其實佢已經好勁㗎啦，今朝早一個1分鐘，佢1分鐘已經好勁㗎啦，因為呢個始終都係一小時嘅嚟㗎嘛，佢落咗咁多，咁但係你 drive 佢嘅 momentum 咪繼續睇下抌落去，即係話所以話最後尾其實今日咧，如果唔係因為呢個位，如果唔係因為呢個日線圖呢兩支針。呢兩個頂位喺呢個位，令到我可以喺呢度開始一個突破段嘅話咧，我係唔會做㗎啦。正係因為佢個位夠近，係啦，跟住佢俾咗一個阻力我，兩個阻力我，咁我哋可以有突破一個阻力，跟住用呢個阻力嚟做趨勢，呢個阻力嚟做橫行，呢個又係大圖嘅大位嚟嘅，咁所以呢度係吉嘅，咁所以先至咩嘅啫，所以先至就做一槍落去試下佢，然後跟住又睇下佢可唔可以再落深啲，因為如果呢啲得，都冇乜特別嘅啦，跟住呢度都會應該。即係我估都唔會咁樣直插啩，即係估嘢冇乜所謂嘅，切入面就算啦，係啦，咁啊今日大致上係咁樣。